大家好，歡迎嚟到頻道漁記視覺。咁今期咧就講下古卓文咧，古卓文咧，即係表演完即係佢今個月嘅時錢 show 咧，跟住咧仲有咧嗰個中年好聲音嗰個節目321嗰個嘅經典金曲嘛，應該係嗰個大集會咧，叫做咧嗰個 show 就未播出，今日咧就睇見咧應該係琴日㗎啦，即係有一篇咧，即係佢響動態嗰度發出嚟嘅格言咧，格言叫乜嘢咧？叫做人只有心態好，狀態同運氣才會越嚟就越好啦。即係咪講緊佢自己嗰個發生嘅事咧？所以我喺個題目嗰度咧，即係寫住古卓文嘅心態好，運氣就越嚟越好啊！即係前途就一片光明啊！大家咧就睇唔睇到咧？張相應該佢咧就黑白底嚟，黑色底。佢呢個咧就唔知高鐵又好啊，火車好啦。即係向前邁進咁嘅。即係啲字咧，我就再讀一次啦。頭先講咗嗰個標題咧，講下內容啦。個內容咧，佢咧就話咧，心係開闊嘅時候咧，就帶來嘅都係積極嘅吸引力同埋向上嘅氣場啊！當你擁有好心態，樂觀嘅精神會圍繞着你打造正能量嘅磁場。你身邊萬事萬物都將變得有秩序同順利一些。當你嘅積極善待生活面前所有難題都會迎刃而解啊！笑口常開係好命嘅第一步，心態好，一切都會很美好。即係古卓文咧，唔知係咪即係利用呢啲咁嘅即係格言咧同廣大嘅歌迷咧，即係叫互動啦，特別啲同啲股份咧，即係係咪透露有好多啲即係佢想講嘅信息咧？大家就自己各自估下，各自參詳下嗰個含義啦。我咧就參詳過咧，因為頭先我講嗰個有部即係火車好，地鐵又好，高鐵又好，即係嗰啲向前邁進即係夢中咧係唔係都學似我話齋咧？喺個標題嗰度寫住前途就一片光明即係佢呢度都講過啦迎頭趕上啊嘛，係咪嗱，即係乜嘢問題都可以迎刃而解嘅。即係佢即係嗰部火車或者地鐵嗰啲都係順順利利咁邁向光明嘅。係唔係咧？即係大家咧自我分析啦。我咧估計佢應該呢個月嚟咧就心情咧應該就好靚啦。所以個心態就好好啦，狀態咧，所以佢個運氣咧更加咧越嚟越好啦。係咪即係講俾大家聽咧？即係佢而家咧就正在行運當中啊。係咪密運咧，還係事業運咧？大家咧要問一問古卓文特別啲股份係咪越近佢啲見到佢傾到兩句嗰啲都可以問佢而家你係咪密運緊呀？係咪呢樣嘢八卦啲啊嘛？即係佢唔會講嘅。上一條片我都講過佢係個感情生活，原來佢都係氹我哋即係大家咧，即係去注視佢啫。即係睇下佢係咪真講出嚟，咪冇講出嚟啦。原來即係
乜都冇講過，其實就係、咁，即係咪大台咧，即叫佢咁樣咧，等你哋咧就留意睇大台呢、個即係娛樂新聞台嗰個環節咧，咁即係夢中咧，咁都係有同自己公司打下廣告咁嘅做法啦，咁即係冇辦法噶啦，咁公司叫到你咁樣叫你咁講，咁梗係照版主戶啦，咁即係咁叫做聽話噶嘛，咁先叫做唔係到時唔聽話咁嗰啲高層好小氣㗎，係咪學書？哇！即係啲網友或者啲歌迷話方丈好小氣，咁我又唔係好清楚呢個點樣解救方丈啊？做乜叫大台嗰啲高層叫方丈嘅咧？咁大家都知道啊，古卓文講一句又講兩句，好多時啲嘎嘎嘎咁即係笑口常開噶。咁佢呢度都講明啦，咁笑口常開係好命嘅第一步喎。咁唔知係咪佢睇得多呢啲佛偈啲心靈雞湯嗰啲嘢咧？咁即係夢中嘅調節下佢嗰個心情咧，即係參詳咗好多即係生活上嗰啲想做嗰啲咁嘅基本人哋嗰啲經驗得出嚟嗰啲即係見解啊！咁嚟緊古卓文唔使講就係大台即係力捧之人㗎啦，今年咁但係有啲人就未必中三嗰幾個幾快脆即係出嚟又做呢樣做嗰樣嗰啲叫做三入鄉啦，咁一過咗呢啲風頭，基本上都係沉㗎啦。我都講過㗎啦，基本上佢哋都係照住嗰個劇本去做啫。咁即係你捧到佢出嚟咁樣趁熱打鐵，咁即係一定要谷一谷佢。掂唔掂咧？咁由即係觀眾歌迷決定咯。咁佢大台本身係一定會咁做噶，唔係到時咁即係自己即係搞衰自己係咪啊？嗱咁自己都係捧咗佢哋幾位即係出嚟咁自己又唔同佢哋咁樣臨咁安排工作，咁到時嗰啲士氣又好低㗎喎。咁冇辦法啦。咁得唔得？咁即係有即係一命二運三風水啊嘛。人和好緊要嘅，即係娛樂圈呢樣嘢。咁人和咁即係證明即係即係叫經過檢驗咯，係咪啊？嗱咁即係你出新歌嗰時咧受唔受歡迎咧？咁我見到即係鍾一生咧，咁嗰排咪連續幾個都出新歌嘅，咁但係咧就好多都上唔到位咁嗰個學次喎。咁到時再揾一集再傾一傾呢個話題咧，分享俾大家啦。咁即係呢集咧基本上都係講到呢度噶啦。咁希望古卓文咧今年咧就高歌猛進啊！咁即係多啲新歌出啦。咁到年尾嗰時即係樂壇嘅頒獎典禮咧，咁即係攞翻幾個獎，咁起碼最少都攞翻一個獎，都一個好嘅開始啊嘛，係咪啊？嗱咁多謝大家嘅收看收聽，點讚訂閱同埋留言啊！今日 thank you very much，bye bye。